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Gary 啊，今日嚟同大家簡單講解下呢個家居一啲小問題啦。譬如可以望到呢個就係花灑頭，呢個花灑喉啦。咁成日都會換到嘅，譬如點解呢？譬如花灑頭好多人唔中意呢個款啊，或者想有啲多啲功能都會換啦。其實最主要係條喉咧，呢個位成日呢，一拎一插呢就好容易刮花刮爆，搞到漏水嘅。咁所以就成日都要換條喉啦。OK，咁今日就教大家點樣換啦。咁拆就好簡單嘅啫，熱時針，唔使工具㗎啦。佢有啲水，所以大家小心。咁我望下呢度有呢個黑色嘅膠圈嘅，咁呢個唔即係唔好唔見啦。如果唔見呢，就要買翻個4分嘅黑色膠圈。呢啲喉全部4分喉嚟嘅，頭尾都係4分，一個 size 嘅啫。咁或者用水油膠布啦。OK，喺呢個位水油膠布。咁通常都係用膠圈㗎啦。咁換嘅時候就扭翻緊佢啦，即係譬如呢個當新嘅就對翻落嚟，對翻啲牙啦。咁就唔好夾硬扭，你 feel 到扭得唔順咧就插翻佢再扭過。而家譬如順嘅時候就一路扭到你認為緊為止。OK，咁啊緊咗啦。咁然之後下面咧，呢個都係逆時針啦，逆時針扭。同樣都係有膠圈嘅 ，OK， 有啲黑色有啲白色，唔好唔見啦，都係嗰句。咁啊，到時換咗條喉就套翻落嚟。有啲嗱呢個短身啲就套落水龍頭呢個位啦，OK。有啲係六角嘅，六角嗰啲你都可以用士巴拿，即係你驚唔夠實都係扭多半圈嘅。但我認為唔需要㗎啦。你陣間試水嘅時候咧，佢唔漏水就得㗎啦，用手扭就得㗎啦。咁照樣對翻啲牙啦，就順時針扭翻緊啦。跟住扭翻緊之後咧，就可以試下睇下有冇漏水。開水嚟試，梗係摸下側邊呢啲位，同埋側邊呢啲位，或者下面呢啲位睇下有冇漏水啦。OK， 係冇漏水嘅，所以你可以想而知就話其實用手膠圈呢啲用手去扭就得㗎啦。咁個長度就大家自己跟翻啦，有啲通常1.2、1.5米嘅，亦都會有啲長啲嘅，睇翻你自己個環境啦。OK， 咁就五金鋪啊、日本城啊，淘寶都有嘅，幾廿蚊一條嘅啫。好多謝大家。